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用 Arduino UNO 嚟整一個經典嘅 Simon Says 記憶遊戲。首先，我哋攞一個可變電阻出嚟，將佢三隻腳分別插喺麵包板嘅 B1、B2 同 B3。之後，我哋攞一個壓電式蜂鳴器放喺側邊，留意反佢嘅引腳。我哋將蜂鳴器嘅正極對準插喺 H1，負極就插喺 H3，跟住由 F1 駁一條線去 Arduino 嘅 D10腳位。跟住我哋駁負極，由麵包板最側邊嘅負極槽駁一條線去 Arduino 嘅 GND 腳位，之後駁可變電阻，由 E1 駁去 F3，跟住 E2 駁去麵包板最側邊嘅負極槽。好，接住落來我哋開始加元件。首先喺麵包板上面放一粒藍色嘅 LED 燈，長腳正極放喺 H7，短腳負極放喺 H8，跟住由 J7 駁去 Arduino 嘅 D9 腳位。再攞一個330歐姆嘅電阻，由 J8 駁去麵包板最側邊嘅負極槽，然後我哋放一個四腳嘅按鈕開關，插喺 D10、D12、G10、G12 嗰兩行。線路方面，J10 駁去麵包板嘅負極，J12 駁去 Arduino 嘅 D8 腳位，咁就搞掂一組啦。搞定一組之後，我哋用同樣方法整三組。呢次擺一粒綠色嘅 LED，長腳正極放喺 X13。短腳負極放喺 X14，跟住由 J13 駁去 Arduino 嘅 D7 腳位，再攞一個330歐姆嘅電阻，由 J14 駁去麵包板最側邊嘅負極槽，然後我哋放一個四腳嘅按鈕開關，插喺 D16、D18、G16、G18 嗰兩行。線路方面，J16 駁去麵包板嘅負極，J18 駁去 Arduino 嘅 D6 腳位，跟住落嚟整埋第三組同第四組。第三組係黃色 LED 燈，長腳正極放喺 X19，短腳負極放喺 X20，跟住由 J19 駁去 Arduino 嘅 D5 腳位，再攞一個330歐姆嘅電阻，由 J20 駁去麵包板最側邊嘅負極槽，然後我哋放一個四腳嘅按鈕開關，插喺 D22、D24、G22、G24 嗰兩行。線路方面，J22 駁去麵包板嘅負極，J24 駁去 Arduino 嘅 D4 腳位。第四組就係紅色 LED 燈，長腳正極放喺 H25，短腳負極放喺 H26，跟住由 J25 駁去 Arduino 嘅 D3 腳位，再攞一個330歐姆嘅電阻，由 J26 駁去麵包板最側邊嘅負極槽，然後我哋放一個四腳嘅按鈕開關，插喺 D28、D30、G28、G30 嗰兩行。線路方面，G28 駁去麵包板嘅負極，G30 駁去 Arduino 嘅 D2 腳位。依家四粒燈同埋四個掣都整齊排列好，硬件嘅電路駁線全部搞掂晒啦。跟住我哋打開右上角嘅程式碼，呢段 code 嘅重點係先定義好按鈕、LED 同蜂鳴器嘅腳位，並建立陣列去記錄遊戲嘅燈光序列。喺 setup 入面，我哋將按鈕設定為上拉電阻模式，而喺 loop 主程式裏面，系統會隨機產生一段燈光同聲音序列，玩家需要依序按下相應嘅按鈕。如果答啱咗，就會進入下一關，序列會變得越嚟越長。但如果撳錯咗，蜂鳴器會即時發出低音，代表遊戲結束。check 完個 code 冇問題，就可以點擊開始模擬。大家快啲跟住一齊動手做，挑戰下自己嘅記憶力啦！